服務。改衣服務負責人 Fion 同埋改衣師傅 Moon 姐。今個星期上到嚟嘅呢兩位朋友呢，我係喺網上面認識到佢哋嘅，咁啊碌下嘅時候呢，咁啊見到咦？幾正喎呢樣嘢，仲要最先其實係因為我自己係諗住俾自己用嘅啫，即係唔係諗住話可唔可以喺節目嗰度講下呢？我淨係覺得喂幾正喎呢個 account 咁啊，跟住睇下就咦，其實呢一樣嘢都值得揾佢哋上嚟同我哋傾下偈講下嘅喎，呢個方面啊，佢哋都可以話係專家嚟㗎啦。咁要講啲乜嘢呢？咁其實就係關於改衫呢一回事嘅。咁其實而家聽到改衫呢樣嘢，你會唔會即刻就諗？我去邊度揾啊？咁樣，因為要揾一間改衣嘅鋪頭或者有改衣服務嘅地方，好似唔係好容易。我周街都見到，唔係超級市場咁樣，唔係便利店咁樣。咁我又見呢個佢哋即係個 IG 又營運得幾好，咁啊邀請佢哋上嚟傾下偈啦。咁呢度呢就有兩位朋友喺度嘅，包括有呢一個改衣服務裏邊嘅負責人有 Fion 喺度嘅。Hello Fion。Hello， 大家好，我係 Fion。係，跟住仲有呢一位呢，即係應該係靈魂人物嚟噶啦，喺呢個改衣服務嘅鋪頭裏邊。咁就有呢度嘅師傅 Moon 姐。Hello， 大家好，我係 Moon 師傅嚟嘅。係，你聽到我叫佢 Moon 姐，你知道有啲地位喺度噶啦，係咪？不如同我哋介紹下先啦，你哋呢一個改衣服務到底係一間點樣嘅改衣服務嚟嘅呢？我哋呢因為改衣呢，其實主要係想提供一個線上下結合嘅一個改衫服務啦。主要係想改變大家覺得好似傳統改衫鋪好 old school 啦，好麻煩嘅一個印象，令到大家呢會改衫成件事呢，可以變咗好似用外賣 app 一樣咁輕鬆日常嘅。哇，咁着數，即係可以咁輕便啊！你個目標係要做到咁樣嘅。係啦，其實依家現階段呢，我哋有兩個改衫嘅 studio， 一個係觀塘，一個係荔枝角。咁但係其實我哋今個月啦，應該好快都會推出我哋 online 落單嘅 platform 噶啦。咁到時啲消費者係可以真係足不出戶都可以 send 到件衫過嚟改咁樣樣。哇！你講到嗰啲 online 落單，我已經覺得係方便到咁樣。咁先同大家講下啦，亦都你哋呢一間嘅改衣到底係做咗幾耐呢？做咗幾耐先至覺得，咦，我要發展埋呢一樣嘢啦 ，online 咁樣。其實我哋開始真係做改衫呢樣嘢嘅話呢，其實就應該係3年前開始，我哋 IG 出第一個 post 咁樣嘅，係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可能好認真咁做一啲 marketing 啊、宣傳啊，同埋覺得想再 further 去 scale 呢件事嘅話呢，就大概係1年前左右啦。咦，咁要解拆下嗰啲工作崗位先噶嘛？聽到啦，嗱 Moon 姐係師傅嚟嘅，咁明顯你就係落手落腳做嗰一個啦。咁 Fion 又係負責啲咩嘅咧？佢好似係即係代言人咁樣，我有一個感覺係，又或者佢係咧即係marketing 部門咁樣。你哋係點樣分工法嘅先？因為我啱先就講到我哋係有線上下兩個部分啦。主要我咧就會負責所有線上面嘅嘢啦，即係包括所有 digital marketing 嘅宣傳啦，所有我哋用 WhatsApp channel 同客嘅一啲溝通啦，一啲 online 世界嘅嘢啦，咁就會由我呢邊去負責嘅。咁 Moon 咧師傅咧，佢哋就會主要負責線下面同啲客去接待啊，同佢哋溝通啲衫點樣改啊，即係好專業嗰部分咧，就交翻俾啲師傅嘅。咦，問下阿 Moon 姐先咁啊，Moon 姐你到底喺呢個行業已經係行走江湖咗幾耐咧？我就如果計起上嚟都有30年左右啦。30年係啊。嗱，老實講，我而家睇 Moon 姐咧，佢都係即係就算係佢，我做咗30年噶啦，但係咧佢係新潮嗰批嚟嘅，我感覺好 in 嗰一種嚟嘅，我覺得係咁。30年前已經開始做呢個改衣嘅行業。30年前就唔係改衣，即係唔係專門改衣，唔係淨係改衣，係啊，淨係即係賣衫咯。賣衫即係因為你賣衫啲客咧就試衫之後咧就覺得嗰件衫咧有啲唔啱啊。跟住咧我就諗起啦，不如咧我入架衣車，係幫佢哋免費包改咯，免費包改埋。係啊。點解咁着數？點解要免費啊？咁當時咧嗰啲又冇諗咁多，即係冇諗咁賺錢啫嘛，就諗住咧幫佢改埋呢件衫咧就啱身咧就已經好滿足噶啦。即係冇諗住咧用佢都要用錢去衡量噶嘛。即係你覺得佢着得件衫夠 fit 咁樣，你就最開心啦。係啦。因為我初頭仲諗，係咪咧呢啲都係其中一啲咧要留住啲客戶嘅
嘅技巧嚟㗎，因為喂你喺我嗰度買衫，我仲幫你改埋，你下次仲唔翻嚟買咁？都有啊，都有變咗係好朋友咯。即係已經識咗。咁但係你話你有架衣車，即係你本身都係識做呢樣嘢。嗱，如果當時買衫嗰個係我咁樣啦，咁我買衫，我話哎呀，我條褲腳太長。我想幫你改，但係我唔識啊。咁但係 Moon 姐係本身都識得做呢一樣嘢嘅，即係細個咧13、14歲嗰陣時咧就踩過嗰啲衣車咯，仔蟲嗰啲踩幾個月咯。即係你有翻個 part time 咁樣。係啊。咁但係都一段時間之前踩過下。嗱，你講下踩過下嘅啫，但係踩過下你都能夠做到嗰啲改衫啊咁樣噶啦。一般你都有興趣咯。即係有啲興趣，對我嚟講就覺得呢啲好濕碎咯。係啦，簡單嘢。係啊，即係唔係好複雜嘅嘢嚟噶咯。即係你有嗰種興趣先會保持。係唔係咧？以前嗰個年代咧，你先至會係件衫爛咗啊，咁梗係補下佢啦，而唔係件衫爛咗啊，拜咁樣，梗唔會啦。即係以前先至比較多啲呢個感覺，所以你就咁我又有個衣車，咁我咪改下補啊咁樣咯，咁啊。係啊。依家老實講，真係比較難啲。問翻 Fiona 啲年輕人啊，即係如果你唔識 Moon 姐咁啦，平時你買件衫翻嚟，哎呀，即係可能着到，咦？都爛啊！咁你通常會點樣處理嘅咧？我比較難想像呢件事，因為由細到大我啲衫只要唔啱着或者有窿又爛，其實就 Moon 姐喺我隔離，佢可以即時幫我 fix 晒佢。係啦。但係咧，其實我覺得有個 point 就係咧，因為由細到大佢成日喺我身邊揞得最多嗰句就係唔好嘥嘢。係啦。咁變咗有時候我自己買完件衫翻嚟300-400蚊啦，咁可能真係差少少唔啱身，又或者可能真係件衫都好好地，但穿咗一個好細嘅窿。如果你就咁要我掉咗佢，我真係會覺得好嘥，好浪費。所以呢啲時候，就算即係今時今日冇 Moon 姐佢幫我改都好，我覺得我都會選擇去就係話去揾翻一啲改衫鋪嘗試去 fix 個 issue 咯。所以我諗其實係依家嘅人，好多人嘅想法應該都係同我一樣，就係話其實係好想揾一啲鋪頭可能嘗試去 fix 呢啲問題，咁但係可能就係唔知佢邊度揾。係，即係好似你咁樣，因為你本身係自帶 Moon 姐啊嘛。係啊，冇錯。說穿了，原來因為由細開始同 Moon 姐一齊生活噶啦，咁樣係兩母女嚟嘅，咁所以咧佢根本就有潛移默化啦，即係 Moon 姐喂唔好嘥嘢啊，咁樣潛移默化你就會咁樣啦。咁譬如到你大個依家咁樣，我都明嘅，你我都想改，但係我冇自帶 Moon 姐啊嘛，我就會覺得有啲煩啊，係啊，即係可能就咁擺咗喺度啦，嗰件事有啲煩係又未必揾到。好啦，就算我知道邊度有咧，就又要拎去，跟住唔知幾時，跟住隔幾日又要去拎翻，咁我就覺得有啲難度喎，有啲煩咯，所以有陣時就會放棄咗啦。咁但係你就係想，喂，唔好咁易放棄，大家，我哋整啲配套出嚟，令到大家可以容易啲可以做到呢件事，咁所以你就會有 online 呢一個諗法啦。係啊，同埋都係因為其實我哋做咗一個 customer survey 嘅，就發現原來90%人都係有一啲衣物嘅嗰啲唔啱身啊、爛少少啊、個款唔中意嘅呢啲問題，但係其實得一半嘅人會拎件衫去改，咁剩低嗰40%人做咩唔拎去改咧？咁我覺得好 surprisingly， 我哋翻嬲咗就係話，其實唔係因為價錢咯，反而係因為佢哋覺得成個 process 好唔方便咁樣，咁又唔知道邊度揾，又冇資訊，價錢又唔清晰，又好驚啲師傅可能會見貨開價咁樣，咁所以有好多hiccups 啦，令到佢哋最後唔去改衫，所以 that's why 我哋就想 fix 咗呢啲傳統服務流程上面嘅一啲 pain point 咁樣，咁令到大家呢40%人最後都會願意肯去改衫咁樣咯。係。Fiona 咧，即係聽到佢講嘢嘅時候咧，我諗大家都會感覺到就係本身咧，即係改衣可能係比較好似傳統啲嘅嘢嚟嘅噃。但係 Fiona 一路講嘅時候，我覺得哇，佢好似將嗰啲即係公司嗰啲營運模式咧，可以即係放咗落去咁樣。係啊，係咪？即係即係我都覺得哇，即係揾下咧呢個問題嘅痛點喺邊度，然之後我哋咧就去即係 problem shoot 解決咗嗰啲問題。咁哇咁勁嘅，呢個同 Fiona 本身做嘅嘢係
係有冇關係咧？有關係。係啊，其實有關係嘅，因為我本身係喺諮詢公司同埋喺金融機構入邊都做過一啲project 咁樣樣嘅，係啦，咁所以就做個 project 嘅時候，好多時候你就會諗個市場痛點啦，有啲咩 issue 啦，然後再去 fix，其實都真係活用翻做嘢上面學到嘅嘢咯，依家係，所以即係你本身都係，我喺呢個行業嗰度打滾嘅，所以我而家將呢一樣嘢放落去改醫呢個行業嗰度，咁樣咦又好似啱數喎，可以用得到喎。係啊，都可以咁講。咁我要問下啦，嗱頭先我哋講到啊，Moon 姐30年前開始賣衫啦，咁嗰時係賣衫，跟住係順便先幫人改衫啫。咁但係而家你哋呢一個改衣服務就係主要係改衣嚟嘅喎，係咪啊？係啊。咁點解會變成咁嘅咧？咁你本身唔可以又係我而家又繼續賣衫，又繼續改衣咁樣咩？當時咧就賣衫就冇生意啦，跟住改衫啦，阿女就同我講，不如咧就上網咯，咁樣咯，幫我哋啲年輕人通常都係咁樣噶啦，周圍揾唔到鬼衫啊，係啊，你嗰時賣咩衫？好八卦，你賣咩衫嘅咧？嗰陣時就賣嗰啲又好賣嗰啲衫就大件嘅，即係型少少嘅，即係有型啲嗰啲嘅，師奶都啱着嘅 swaggy 嗰啲，哇，係啊，師奶可以啱着嘅咯，跟住我哋做師奶衫啊嘛。你係即係譬如我喺個商場裏邊定係點樣嘅咧？咁當時呢個唔係商場，係嗰個鋪仔嘅，鋪仔嚟嘅，即係巷仔嗰啲鋪仔嚟嘅，係啊，人流都唔差嘅。嗰陣時嗰個位係喺觀塘裕民坊小巴嗰個位置，未拆嘅嗰個位置，嗰啲巷仔嗰度，係啊，好多人嘅嗰度，係啦，喺嗰啲巷仔入邊一間鋪頭仔咁樣嘅。咁但係後尾因為清拆嘅原因，佢就搬咗去海匯商場入邊下邊嗰個 basement， 就係裕民市集嗰度嗰個位咯，係啦。咁嗰個人流就相對地就差好多咁樣嘅，係啦。咁所以慢慢覺得，咦，好似賣衫唔係太有得做咁樣，直情係冇生意啦，即係冇人啦，冇人嚟，冇啦，係啊，直情咧坐喺度愁咯。咁有冇得改衫咧？嗰陣時咧都少，但係都好過賣衫咯。哇，好過賣衫咁，係啊，鬼衫係淨賺噶嘛。咁賣衫你又唔好咁講，你啲人工喺度噶嘛。做埋起碼你有睇過，即係你賣衫你要攞錢出嚟入貨，有成本擺喺度，你件衫就賣唔出去噶嘛。跟住你住咗，係啦，跟住你就算你開鋪咧，你鬼衫佢即刻有現金俾你，又交租啊、人工啊，都有少少咯，明白嘅，幫補下啦。即係嗰個改衫嘅金錢成本係低好多嘅，低少嘅，係啊，咁所以就咦，咁不如就齋改衫咯，依家咁。同埋，因為我諗到可能網購啦、fast fashion 都係有啲影響嘅，即係變咗買衫咁方便嘅時候，可能啲人就會上網買啊，就唔會再特登嚟幫襯呢啲小店。咁 even 都我媽入嗰啲衫，其實通常啲 quality 都真係好唔錯，佢先會入翻嚟嘅。咁但係係啦，即係都冇咁嘅場合啦。咁所以變咗就咁啱，仲有啲街坊揾佢改下衫喎。咁所以我哋嗰陣時就諗，咁不如試下將改衫呢樣嘢開個 IG page，擺啲相上去睇下點啦。咁擺完上去之後咧，點知個反應有幾好啊！即係越嚟越多人問啦，咁樣。咁我哋先發現，咦，原來好似係真係有個市場需求喺度咯。依家都係咁樣，即係當你咧就，我想改衫咁啊，你都未必係問隔離嗰個 friend 啊，定係咩咁，你都係上網揾先噶啦。你一 search 嗰啲字眼，咁跟住，如果你冇開嗰個 IG page 嘅話，咁就唔係你噶啦。咁又好彩 Fion 開咗，真係好彩，好彩你生呢個女啊！係啊，我都好感恩啊！我好感恩有呢個阿媽。咁 sweet 嘅位啦，係啊，唔係因為我係見證住佢以前翻到嚟好愁，因為冇生意，即係交租都好難交嘅時候，去到依家因為改衫呢件事啦，即係去到佢鋪頭啲人就悶姐前悶姐後，樓下啲康家又叫佢悶姐，咁你 feel 到佢係因為呢件事多咗一份滿足感咯。佢成日翻嚟都同我 share 佢改過嗰啲客好得意嘅一啲 story 啊，嗰啲咁樣嘅都會聽到好多。咁所以你 feel 到佢唔淨止係談生意咯，我諗係即係真係佢嗰個人成個人嘅一個轉變咯。咁我想問下 Fion 本身咧，即係做諮詢公司啊，即係呢一類型嘅，咁但係到咁阿 Moon 姐，咦，生意上軌道啦喎，咁你係好啦，我就
投身，我要陪住 Moon 姐咁樣，定係點樣咧？其實依家我都仲係依然照樣翻緊我嗰個full time job 咁樣嘅。係。咁但係就好辛苦。係啦，咁但係都有啲 lunch hour 啦，又或者收工時間啦、weekend 啦，咁就會用嗰啲時間嚟幫手做一啲宣傳上面嘅嘢、operation 上面嘅嘢咁樣樣。係，咁日常就係阿 Moon 姐自己去處理啦，咁樣。我就負責鬼衫嗰啲項目咯，其他啲都係肥灣去搞咯。哦，就交俾佢噶啦。係啊，因為我有啲上面啲嘢我真係唔識噶。你會唔會自己碌翻你哋自己個 IG 咁樣嘅？未試過。因為我好忙啊，係你忙住係咁就同個衣車做 friend， 係啦，日日就對住佢啦，冇啦，就唔得閒同 IG 做 friend，就係諗住呢個呢件衫攞出嚟，我要鬼得靚啲噶啦，即係冇其他嘢諗噶啦，淨係呢件衫你攞出嚟就最好就車靚啲咯，做好啲咯，即係俾啲客試到嘅感覺咧，佢舒服好舒服咁樣咯，其他冇諗咁多咯。佢哋有件靚衫着你就最開心啦，係啊，見到佢着出嚟個感覺，佢好開心，我又好滿足，大家就好 friend 咯。係咪阿 Moon 姐自己咧都好中意呢啲時裝嘢嘅？嗱，你賣衫啦，梗係你都中意揀啲靚衫啊，所以你先至會啦。係啊，正常。我想話唔係個個都係咁樣噶，可能好多人係對於即係揀衫嗰啲，總之有得着咪得咯，即係未必係會揀個款啊。我想點樣整靚啲啊，整 fit 啲啊。咁但係你係對於呢個方面你自己係。我有興趣，我亦都有呢個天分。我都有咁諗㗎。呢件衫攞出嚟，我就諗住咧要點樣鬼咯，跟住就唔使點樣諗，即係錄多就得㗎啦。哇！天分啊呢啲，要補充少少，因為咧其實你嗰下改衫嗰把鉸剪係好大把嘅，係啊，好重，一剪落去翻唔到轉頭嘅，所以係即係你要有好有嗰個好 decisive 嗰種魄力，係啊，覺得咁樣剪啱㗎啦，先剪到落去咯。咁要好果斷啊，係好果斷咯。如果俾我做就死梗啦，我係嗰啲選擇困難嗰啲咧，即係我淨係會諗一諗呢度剪落去定係嗰邊剪過嚟好咧咁樣，我已經諗咗半日咁啊。你就有晒呢一啲嘅特質，可以俾你就即係好似輔助到你去做呢一件事咁樣啦。呢啲咧對我哋嚟講就已經係唔係問題㗎啦，即係覺得好即係上晒手㗎啦。天生。我想問 Fion 識唔識整呢啲嘢嘅？我有嘗試過，但係發現唔係好得。其實應該由細個呢樣嘢已經可以講到出嚟嘅，因為細個嘅時候嗰啲勞作課咧，我都唔係好 OK， 成績都唔係好好。跟住佢個家政堂咧，好多時候都係阿媽幫手。我明嘅。係啦。咁所以就呢方面，我有嘗試過去踩下車啦。咁條線出嚟都係歪晒啦，咁樣。所以我就會覺得見到佢哋喺度用衣車，啲師傅用衣車，哇嚓嚓聲咁樣，我覺得係喺我眼中，我係覺得真係好型嘅一件事咯。因為我覺得我真係做唔到嘅呢樣嘢。所以佢哋嗰條線你唔好搞啦，你搞翻嗰啲 online 嗰條線咁嗰啲嘢 OK 噶啦。所以就個分工好清晰啦。媽媽阿 Moon 姐咁就負責嗰啲改衫嗰啲交俾我咁啊，而其他嗰啲即係喺網上嘅營運啊嗰啲咁就交俾阿 Fion 啦。咁呢個星期咧，咁兩位要慢慢同我哋再繼續講下啦。即係改衣呢個行業咁啊，而家喺香港點樣嘅咧？即係覺得其實有冇得做啊呢樣嘢？而你哋做嘅時候，個流程又會係點啊？因為可能你哋而家諗到嘅可能已經同最傳統嗰一種唔係好一樣噶咯噃。點樣做法呢？呢個星期我哋慢慢傾。